Hello， 又翻嚟啦！我哋咧今日咧就，我哋而家喺邊度啊？呢度帝京酒店。啊，好醒啊！我哋咧今日咧咩活動咧？就係華陽新歲耀祈年嘅2013年活動嘅。咁咧喺我哋呢度咧係一班咧，我哋今日咧嘅小朋友義工啊。咁咧佢哋好醒目喎。咁咧佢哋頭先同我講咧話好好玩喎。不如講下你今日有咩感受，同埋有咩好玩嘅地方，好唔好啊？開心嘅就係可以執吉啦，跟住呢可以幫到啲老人家好開心啦。而且今次我第一次參加嘅，我係第二次參加嘅。第一次，跟住好緊張，同埋我覺得好刺激、好興奮咯。咁你頭先教我戳喎。究竟今日有咩好玩呢？其實今日我係第一年參加啦，即係覺得呢個活動好新奇。做過咩嚟咧？今日咧扶啲公公婆婆入去埋去佢哋嘅台裏邊坐啦，同埋咧可以你又要係咪啊？可以咧同唔同嘅公公婆婆咧溝通下咯。之前我就未做過呢類型嘅活動嘅，就覺得多謝。開頭就覺得有啲陌生啊咁啦，但係最尾適應咗之後咧，就覺得好好玩，即係覺得我覺得好充實。希望下年可以再參加。我都係咁話。其實我哋呢度真係好多朋友走嚟走去啦。不如咧，我 pass 個咪咧過去阿 Miu 嗰邊睇下咧，佢哋咧嗰邊有咩人有咩感受啦。Hello， 我係 Miu 啊。咁咧，我身邊咧都仲有一班小朋友義工啦。咁我訪問下呢位先啦。咁你今日第幾年做義工啊？我都差唔多一開始嗰陣時做噶啦。咁你有咩感覺呢？感覺咪好開心，又可以睇下啲公公婆婆啊，或者可以幫助佢哋咩啊，可以見識到嗰個伯伯或者啲婆婆心情咯。咁另外嗰位呢，攞住個吉嗰位小朋友，你又叫咩名啊？我叫姜仲儀。咁你第幾年參加呢個義工活動啊？今年第一次。第一次啊？咁有咩感覺啊？我覺得好開心咯，因為又有得玩，同埋可以又有得好多嘢食咯。好多嘢食啊！咁幫到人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咁阿 Jeff 我交翻俾你先啊。好啦，即係咧，其實咧，無論咧我哋即係訪問咗幾多朋友都好啦，咁咧就無論大朋友小朋友咧，都係咧個個都係講話下年又嚟過，下年又嚟過。咁咧希望咧我哋咧下年即係無論我哋義工又好，各位哥哥姐姐、公公婆婆都好，都可以咧再嚟一次，咁又可以聚首一堂，再食多餐啦。